你下，呢個煲係咩嚟㗎？我今日係特別或者 Angus 煮一個印度咖喱雜菜，好味道㗎。印度烤雞。嗱呢個咧留翻嚟整啫嗰個雜菜咖喱雜菜。好。你話刀，我見到你個刀字，呢個係刀。OK 好啦。你啱啱開車㗎？殺死人啦！好似好似唔均勻，好熱。唔啱㗎喎。嗰邊個細啲啊！熟唔熟啊？其實熟㗎咯喎。熟㗎咯喎。係嘅。雞啊！夠味未？夠味未？夠味㗎，夠味。大鑊飯，謝謝，大鑊飯，再次掌聲，多謝。咁啊，好開心今日係愛丁堡3週年啦，眨下眼啊！上年好似幾個月前咁樣啊，做運動嗰個，係咪咁快又玩3週年？上個月啫嘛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有咩玩咧？我成日都想煮啲嘢食俾大家，因為咧，我覺得我好中意煮嘢食，煮嘢食俾屋企人啊、朋友，我覺得係好幸福嘅一件事。咁啊，都3週年啦，梗係想煮翻餐俾大家食啦。咁所以咧，咁一個人煮唔晒㗎，大家都一齊分工合作，我覺得係好好玩嘅。你睇，哇，幾正！嗰邊啲嘢食都預備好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肚餓啦，不如食嘢先好唔好啊？3年又3年啦，我哋祝佢3年又3年，三不盡，碌。係呢個我食都係菜脯嚟㗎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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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？好唔好食啊？是我獨處，平和夜深不需要聽誰囉嗦。要笑嘅。無情侶也可學習快樂，不再被督促拼命地追趕。人有無數可能，無人共歡可以自助，幻想都可以製造感覺。真係好多謝大家嘅，好開心啦今日啦，屋企人、朋友、我哋寶全部喺度啦，多謝你哋都咁支持我啦，咁多年啦，都3年啊嘛，咁啊同埋都繼續中意聽我唱歌啦，仍然啦，係啦。咁有人唱，而家咪有人聽。有人聽我就會繼續唱㗎啦，幾靚都好啦。才明白應相信靈魂，獨身跟戀愛也是這般過。